如果大家咧想響我哋中山買別墅嘅，有天有地嘅，可以考慮下呢一棟別墅。我哋呢一棟別墅咧係位於我哋中山三鄉名門別墅嚟嘅。呢度單位咧係建面面積咧係235方嘅，約係2100幾尺啦。如果加建埋實用面積咧達到400方，大概係3600尺嘅，可以有4層，有負一樓啦，負一樓咧可以停2台車嘅。呢個係無批交付嘅，大家過嚟睇下，跟住我記錄。無批㗎，如果你哋買翻嚟咧，自己可以發揮裝修啦。依家咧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優惠嘅。入嚟咧，呢個可以做一個落客房啦，或者係老人家庭啦，都係可以嘅。佢有埋洗手間啦。呢個係廚房，呢個可以做好大嘅一個廚房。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，呢個區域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呢度係客廳，到時候咧你哋裝修咧可以拆咗呢個鋼門去噴出嚟嘅。佢仲有個好大嘅一個嗰個花園，嗰個花園咧都可以加建嘅，加建我哋一樓。我哋個負一樓咧可以做嗰個可以做客房，同埋咧影音室啦、運動室啦、瑜伽室咧都係可以嘅。呢個地方咧，到時候可以挖咗佢嘅，挖咗之後咧，佢嘅高層高咧係非常之高㗎啦。裝修好之後，實用嘅面積咧會達到400幾方嘅。呢度上我哋嘅2樓啦。2樓咧，我有2間套房，而且我每間房咧都配埋洗手間，都有獨立嘅洗手間，都有大露台。呢度係其中一間洗手間。呢間房咧都有洗手間，同埋一個大露台。我哋呢一棟別墅咧採光係非常之靚嘅，光線啊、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跟住我哋上3樓啦。3樓咧係有啲地嘅設計好高嘅，你哋裝修咧都可以做一個夾樓啦，做馬賽風平嚟嘅，都係可以做2個大套房、大套間嘅。如果想響三鄉咧買別墅嘅話，可以睇下呢一套咧係可以自己發揮裝修啦，可以做配置好高嘅，可以做影音室啦，同埋車庫啦，負一樓嘅車庫都可以泊埋2台車，都可以做瑜伽室、休閒室，同埋咧都有客房。我哋嘅3樓同埋2樓咧都可以做大套間，而且裝修咧你哋嘅可以發揮嘅。而且而家總價唔高，想買別墅嘅可以睇下，而家總價只需要260萬。
就可以買低噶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同我溝通或者係帶你哋實地睇房。